呢個世界上最特別嘅馬，就可以獲得新年嘅祝福啦。不如我哋喺呢度睇下入邊先。咦？可以揾嘅馬喺邊度呢？嗰度好似有隻馬，呢個又好似唔係我要揾嘅馬。咦？又見到一隻馬，呢隻喺書上面嘅話，都唔係我要嘅馬。咦？呢個係紙馬嚟嘅，都唔係我要嘅馬。呢個係個搖搖馬，都唔係我要嘅馬。究竟我要揾嘅馬喺邊度呢？你要揾隻馬喺呢邊啊！傻豬，你而家揾緊最特別嘅馬，唔係紙馬、木馬、斑馬、海馬，而係媽媽。你以為一直揾緊馬，其實你係揾緊愛、揾緊溫暖、揾緊照顧你嘅人。你睇下喺中間學校入邊，每一位老師、每一位同學、每一位守護校園嘅人，佢哋都係你哋第二個媽媽。佢哋一直用愛陪你長大，用暖護你前行。如果想